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豆豆子，睇豆子好運不停止啊！嚟睇下，有時候打麻雀打到個腦黐咗線嘅時候，會發生咩情況啦？呢一手牌4萬係鬼。整體嚟講，目前手牌都係比較疏散嘅。咩熟啊？打咩先？製造卡窿碰南風先，依家入隻可以叫糊，求卡窿啊！摸到8索又黐埋一齊，如果5索係唔同咁就叫糊啦。本身摸到3隻嘅，咁我咪碰咯，碰咗就拆卡窿，因為覺得可以求5、8索、6、9索嘅話，多啲入牌嘅機會。依家抬轎摸到6萬，咁就打埋個卡窿先，就入咗呢個6萬。跟住我摸咗隻鬼，我唔知呢隻係鬼啊，我頓咗啦。跟住我直接打咗5索，其實我依家叫緊糊，依家就求返卡窿6索，唔係卡窿6萬同埋6、9索，我依家先反應過嚟。唉，咁我打返2萬啦。唔係我自摸啦嗱，依家已經喺度揼心口啊，所以我嗰時候係摸起隻4萬，唔知4萬係鬼，真係失誤啊！又嚟4索，咁就轉張啦，求3、6索同埋4、7索啦。一般呢啲打錯就冇機會啦。寶降，尾牌係4萬，咁算唔算錯有錯着啊？好啦，拜拜。